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哋嚟到沖煮示範嘅環節啦。咁我揀嘅濾杯咧就會係呢個 Origami 嘅膠嘅 dripper Air 嘅 dripper 啦。咁同埋我會配搭一個蛋糕濾紙嘅，係啦。咁就我自己中意咧就會將嗰個蛋糕濾紙咧塞到落最底啦。咁樣跟住就貼住喺個邊邊度啦。我會覺得佢嗰、個飲落去有蛋糕類似嘅 sweetness 啦，同埋佢嗰個風味會集中一啲嘅，係啦咁樣。咁我而家就沖住先咯。咁大概91度嘅水溫啦，而家就係、咁就用緊16 gram 嘅粉，係咁啊，輕輕搖翻平佢少少啦。跟住咧就好簡單嘅一個沖煮 recipe 咧，就會係一個將16去到沖煮到240，咁就係將佢分開做4個 pour equally 嚇平均咁樣分開做4個 pour，咁就係 which 係60、60、60、60咁樣咯。咁啊開始咗沖煮先啦。咁都係第一段都係打圈啦，令佢快啲浸濕咗個粉先啦，輕輕搖勻咗佢少少，係啦，咁啊等啦，大約喺30秒嘅位置咧，咁就可以落第二次水噶啦，咁都係做一個打圈啦嘅動作啦，咁由中間開始一路推出去出邊啦，一路打圈，一路推出去，去到120咯。咁尤其是喺第一次沖一隻唔知嘅咖啡嘅時候咧，咁就我會等所有水落晒去先嘅，咁就再做下一段嘅煮水。咁 in which 今次咧都係咁啱30秒啦，咁所以就係喺1分鐘嘅時候咧就再落多次水，咁都係由中間開始向外疊一圈啦，咁去到180，去到180呢個位。咁就係都係等佢流啦。OK，咁跟住咧就再去到1分30秒啦。咁就進行最後一次煮水。咁都係一個好輕柔嘅、好喺低位嘅大圈嘅煮水為主啦。咁就去到240。咁落水嘅部分咧就完成㗎啦。咁就預翻佢咧，大概咧就會喺2分鐘到2分半鐘內啦。咁就可以將個即係如果佢唔喺呢個 range 入邊咧，你就將佢個研磨度再去改咁樣咯。係啦，咁今次就大概係2分15秒完成啦。咁其實等佢流乾就 OK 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 Origami 嘅 recipe 啦，咁啊希望你都喺屋企可以沖到呢杯好飲嘅咖啡啦。